大家好，醃製蔬菜呢係一種好古老加工同埋儲藏蔬菜嘅方法。咁我今日呢教大家醃酸蘿蔔、芥菜、紅蘿蔔同埋黃瓜。而家介紹材料。而家介紹材料啊，紅蘿蔔2個，青瓜又係2個，青瓜係叫黃瓜嚇。咁白蘿蔔又係用2個噃。咁而家大芥菜又叫做包心芥菜。辣椒係隨意啊，你食得辣多放啲。咁呢，我哋呢啲有鹽啦、糖啦、水啦同埋醋。嗱，我哋而家搞糖醋水啊，糖醋水係好關鍵嘅，糖同埋醋同埋水嘅比例好重要嘅。而家呢，我哋首先把啲水煮滾咗先，咁啊煮滾咗以後就熄火啦。熄咗火呢，把啲糖全部倒落去。倒咗落去呢，就慢慢攪，攪一陣呢，佢就全部溶晒啦喎。咁溶晒之後呢，我哋就把啲醋倒落去啦。倒咗啲醋落去以後呢，又攪佢一陣，咁呢就放埋一邊，放凍咗呢先能夠用嘅喎。咁我哋呢頭放凍，我就可以做第二樣嘢啦。嗱，而家講洗蘿蔔啊，咁蘿蔔呢又可以刨皮，又可以唔刨皮喎。咁醃酸蘿蔔呢，我係主張唔刨皮嘅，因為蘿蔔呢有個皮呢更會爽一啲。咁呢點樣清洗呢？就用毛刷反反覆覆咁刷佢幾下就好乾淨噶啦。咁我同大家講下點樣揀蘿蔔啊。揀蘿蔔呢，梗係第一要重手嘅，重手代表水分多，係最正噶啦。咁仲要呢頭尾呢相差唔係好遠嘅，即係比較均勻呢比較好。嗱，而家切蘿蔔喎，切蘿蔔咧，首先咧要把一頭一尾切咗先，嗰啲唔要。咁以後咧，我哋分成幾段喎。嗱，睇個蘿蔔分成4段啦，定5段，我哋把它分成4段。OK， 咁樣咧，至開始切片。嗱，要切厚片。嗱，我哋切條之前咧就要切厚片。嗱，切咗片以後咧，我哋就企得穩啦，唔好圓碌碌。咁我哋繼續切厚片啊。就唔好太薄啊！太薄呢啲條就細，醃咗以後呢就更細啊！咁就冇爽口噶啦，粗粗地冇問題。OK， 我哋可以搭起嚟，最多搭2片啊！搭得多係唔得嘅。咁你有1片就得，都切得好快嘅啫。想起我哋嘅童年呢，我哋成家人都好中意食酸蘿蔔噶喎。呢個係童年嘅回憶啦。嗱，我哋第2條蘿蔔呢，我哋用另外一種切法。咁我哋呢就要開邊啦喎。咁長個頭呢好難開邊嘅，我哋切咗2橛先。咁啊切開2半啊，切成2邊。咁開始切啦。咁切呢，我哋呢嗱，第1刀唔斷，第2刀唔斷，第3刀至斷。呢個3連刀啊，1、2、3，第3刀要斷，又切得厚啲啊。又可以雙連刀喎，1、2斷咗，1、2切斷佢，1、2切斷佢，呢啲叫雙連刀。嗱，3連刀就厚啲，雙連刀就薄啲，隨你啊，兩種都係咁樣去切嘅方法噶啦。嗱，我哋切黃瓜啊，嗱，切黃瓜呢，首先把一頭一尾切咗佢，咁以後呢要分一段段嗱，中間一開二先，咁呢再開3，咁大概係切6節啊，咁呢每節呢個長短係差唔多，後尾啲條呢又係差唔多長短噶啦。咁開邊咯喎，開邊呢以後呢就切條啦，個條粗啲冇問題啊。切黃瓜呢仲有第2種切法呢，就係咁嘅，又一樣去咗頭尾，咁啊切成2橛，再開邊啊。開邊呢，我哋呢切成雙連刀，或者我哋叫做雙飛啊，一刀唔斷啊。第2刀至斷，一刀唔斷，第2刀至斷，咁呢要切深啲啊！咁如果我哋呢嫌嗰啲就係細個頭呢，我哋仲有一種切法呢，就係打斜切，咁可以大件啲啊！嗱，我用個搣開嚟睇下，係要切得深啲就好啲啊！嗱，切紅蘿蔔呢，就係一樣切咗頭尾以後呢，又分成一段段啊，咁一段均勻啲，睇到呢條條都咁上下。咁啊個切法呢就都好簡單嘅。
就冇幾多其他切法啦，要切薄片啊。嗱，要注意要切薄片，因為紅蘿蔔比較硬同埋比較韌嘅，所以不能夠切到白蘿蔔咁厚啊，薄薄地就得噶啦。因為佢醃咗以後呢，都唔會變細嘅，因為比較結實啊。嗱，啲辣椒呢好辣嘅，點樣處理呢？我就呢用篤嘅辦法啊，用刀尖輕輕篤下佢，等啲辣味走少少出嚟就得啦。如果你食得辣呢，當然切碎佢啦。嗱，我哋切芥菜喎，點樣切呢？首先呢，把呢每片葉把圈咗落呢，就好粗糙好多啦。咁一片片咁割咗落先。嗱，呢啲包心芥菜喎，我哋呢就唔好買啲普通大芥菜啊，呢啲係唔同效果嘅，因為呢啲包心芥菜咩特點呢？佢啲梗咧非常之厚，咁啊醃起嚟呢就好爽脆噶啦。包心芥菜喺邊度出呢？一般佢中意熱帶啲嘅氣候，好似華南地區啊、廣東、廣西啊、福建啊、台灣啊啲。北方呢只出芥菜，不出包心芥菜啊。嗱，而家我哋把啲葉剪咗佢啊，啲葉呢就剪咗佢，唔係掉咗佢，你可以用其他用處。咁我哋用啲梗，啲梗呢醃起嚟呢至爽脆嘅，啲葉呢就唔會有爽脆嘅效果啊。我哋要另外嘅用場啊。咁剪咗落先至開始洗啊。咁啊啲梗呢就好切嘅，就要最好呢就唔好直刀切，直刀切呢太過細啊。咁斜刀呢就會闊啲啊，好睇啲，好食啲啊。斜刀。切啲片落去得啦。嗱，啲嘢通通切好以後呢，可以撈埋一齊啊，咁一齊醃，咁啊落鹽啊。咁當呢，我哋落咗50克鹽啊，咁我哋撈勻嘅噃啊。咁咧我哋呢大概醃40分鐘左右。咁呢中途呢間中呢又要翻動下佢，因為啲鹽呢有時喺底下咁樣唔均勻嘅。咁醃咗15分鐘，我哋睇下點樣樣嘅情況呢？哇！原來出咗好多水啊！啲水呢，啲苦澀味呢就喺啲水度啦嚇。咁醃嘢有兩個作用，一個呢使到佢呢變爽，第二個呢把啲苦澀味去除。你睇好軟熟啊！醃咗15分鐘咁軟熟啦。我哋睇切雙飛嘅地方，我哋打開嚟你睇，好容易切得嚟。OK， 你睇呢啲一樣。咁我哋呢就要清洗咯喎，咁清洗呢，就之前呢，我哋把啲苦澀味啲水倒咗先，啲好鹹。咁呢，我就倒多啲水落去啊，清水得啦，倒多啲清水，倒多啲啊，咁樣容易清洗啲。咁呢，就撈嗰幾下，咁啊揾個篩咁樣拔佢上嚟啊。好啦，咁啊洗完第一次咯喎，咁你喺度進行第二次。又係俾多啲水啊，咁呢就撈佢幾下，咁把又會再洗得乾淨啲，要撈佢幾下，等啲樣嗰啲鹽分出嚟。我哋睇下啲水，比啱係清好多啦，即係乾淨好多啦。嗱，清清楚楚嘅啲水係好乾淨嘅。咁我一般呢2次呢就會把都洗得差唔多噶啦。我哋呢啱啱洗完啦，以後呢仲要隔一隔水啊，咁啊倒落個梳西度，咁呢就滴乾啲水啊，咁啊等佢少啲水分呢帶到落啲糖醋汁裏邊，咁呢就會有啲比例唔會失衡啊。咁停一陣就得噶啦，大概5分鐘，咁啊嗰啲水呢就滴得差唔多噶啦。咁滴完呢，我哋仲要揾個手啊，揸佢一揸啊，咁啊把多餘嘅水分呢都去咁一啲啊，咁我哋盡量少啲水帶落我哋啲甜酸汁度，咁就好啲啦。咁呢就點樣要入罌咯噃？而家搞掂啦，入罌呢，你咩嘢都得啊，玻璃樽啊、昆寧煲啊、瓦煲啊，咩都得，係非金屬嘅器皿就得噶啦。咁就呢個嘢非常好啊！就係呢，就係個口細啲啊！咁啊，而家入樽咁入啦，而家咁慢慢嚟。咁啊，我哋呢，佢飲得落呢就好疏鬆㗎嚇，又壓咗好多位嘅。咁點辦呢？我哋又揾啲嘢嚟扼下佢啊，揾啲羹啊，或者揾啲咩筷子啊，或者咩你懟落去扼實啲，咁啊可以放多啲啊，等佢冇咁多間隙啊，入到佢滿為止嚇，仲要壓實啊！咁啊入得好多嘢嘅喎。嗱，我哋啱啊！個堆材料呢，差唔多一大半就入咗你隻罌度噶啦，佢好裝載嘅，醃軟咗啊咁樣樣。咁入完以後呢，就放啲辣椒啊，有啲成，咁呢，我哋呢就壓實啲，咁啊可以倒啲糖醋水落去噶咯喎。咁壓實啊，咁樣倒啲糖醋水啦，又入樽咁入一下啲，揾個殼慢慢逐殼斟落啦嚇。咁斟幾多呢？斟到滿啊，冚過晒啲食材為止，咁就得啦啊。
一定要寧多勿少啊！即係你如果露出嚟嗰部分呢，佢就未醃唔透，同時呢會變壞嘅。咁啊，你呢啲糖醋呢，有好好嘅防腐作用嘅。咁我哋醃完以後呢，擠喺邊度呢？又可以擠喺雪櫃裏邊，又可以擠喺室內都得嘅，係可以放好耐都得嘅。只要你啲係唔受到污染啊，你食咗一次呢，啲筷子啊或者食具呢要消毒，唔好重複使用咁就得噶。冚埋個蓋先嚇。嗱，而家有兩個溫馨提示喎。第一個呢，我哋醃嘢啲器皿啊，一定要乾淨。咁尤其是呢，就唔能夠有油啊。第二個呢，就有好多食材都係適宜嚟醃製嘅，譬如講啊，好似沙葛啊、蓮藕啊、合掌瓜啊、生木瓜啊等等都可以醃製啊。咁樣醃嘅方法完全係一樣嘅。嗱，而家試食啦嚇！非常爽脆。嗱，呢個鹹酸蘿蔔呢就醃完啦喎，咁啊好簡單啊！希望大家去動手試下。咁啊希望呢大家關注我其他視頻，再見。